好啦，我哋行啦。睇下前面，哇！記唔記得啊？記得啊！我想同佢影個相啊！佢叫咩名啊？林老師去士多啤梨中站。喺個士多啤梨中站好，我哋探下去啊士多啤梨中站。好，擺幾個 pose 先。哇，型喎，可以。仲有咧？哦，OK，好。佢係全藍色嘅高達。啊，係啊，同你一樣啊，全藍色嘅中澤係咪啊？係。哇！呢隻都可以冇嘅，咁多配件。哇！熱死啊！熱死啊！你都咁近距離嘅，今次冇罩嘅。中澤做咩偷睇電視啊？因為我好中意。你中意邊隻啊？我中意睇電視。你中意邊隻啊？有翼定冇翼㗎？有型㗎嘛，我覺得佢好有型。但係獨角獸都型喎。我覺得佢得個 pose 啊，我覺得佢。哦，咁有翼嘅呢個嚇，呢個。哇！呢個就型啦，呢個就型啦。啊，大個咗你自己砌一隻咯，自己砌。哇！我中意啊嘛，我話中意嗰隻啊。我打機打咗去。打機打過去啊，冇腳嘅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啊。喺度碌碌碌，哎呀我突擊，由高突擊，我一打佢就死咗啦。呢個係 boss 嚟㗎。金色我都打咗，同埋佢都好靚啊。係啊。係一啲限定商品，哇！紅色嗰啲喎。好靚啊！係咪啊？係啊，好似滑雪嗰啲咁靚。哦。哇！頭先我哋見到喎，但係你自己大個砌一隻好唔好啊？好啊！你係咪獨角獸士多啤梨中澤啊？啊，好靚喎呢隻，呢個靚喎，你睇下，你覺得靚唔靚啊？好靚嘅閃啊！係啊，但係屋企嗰隻靚啲定呢隻靚啲啊？屋企。哦。咁就咁啦，你買俾我㗎嘛？哦，OK，好，多謝你啊，真係多謝你啦。你應該係講真嘅，多謝你。呢隻係獨角獸高達。係啦，即係最原始嗰個版本係咪啊？靚嘅，靚嘅。咁你係喐下啲手手腳腳俾大家睇下。係啦，手喐唔喐到啊？喐到嘅。我個頭咧？喐到少少啊，喐唔到啊？咁隻腳咧？都會少少喎。咁我哋擺個靚仔呢個 pose 咯，好冇？擺呢個靚仔 pose 嚇，咁樣嘅。係啦，靚嘅。兩個圈。係啊，兩個圈就得啦。大家咁就睇下我點樣駕駛呢個高達啦。3、4揀最勁嘅，OK。3、4、好，出動。OK，開始。
愛を収めるつもりはないのです。現在好似好威武咁喎。白生菇啦，開針。